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同大家做一個海苔意粉，冇錯，又係一啲救命餐嚟嘅。只要你咧中意食紫菜，同埋屋企有意粉就得噶啦。即刻開始啦！好啦，第一樣要搞嘅咧就係意粉啊！今次咧我哋揾咗嗰啲咁樣嘅扭扭意粉咧嘅表底，短啲嘅呢一個，整咗出嚟唔知會唔會鬆飄飄咁樣，定係會 keep 翻呢個型咧？我啊未食過，所以今日想試下 ，OK？ 咁啊，煲定一個滾水啦，有啲咁多鹽 OK 噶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煮呢個意粉。呢個意粉咧，佢就話煮7分鐘就得噶啦。我哋夾埋晒前期要預備嘅嘢咧 ，which is 好少嘅啫。我諗你即係 within 15分鐘咧，就可以煮到一餐飯俾自己食噶啦。煮咗啲意粉先，跟住切少蒜片。然後咧，你要預備啲乜嘢咧？呢3樣嘢，無鹽牛油啦，將佢切少少粒啦。跟住咧，呢一個汁轉頭講。然後咧就係呢一個海苔啦。你又話，咦？呢個紫菜喎，嗱，紫菜咧就係未經烤製嘅海苔，即係烤製咗嘅紫菜咧就係海苔啦。係咪好亂咧？其實即係你整過烤過嗰啲咧，就係叫做海苔啦嚇。OK， 咁我哋呢一個海苔，我只不過係用咗嗰啲用嚟包飯團嗰啲紫菜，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咧做啲咩咧？我哋搣一搣佢，啲細塊啲得噶啦，只係咁簡單，咁咪完成噶啦。你嗰啲預備功夫真係喎，唔係講笑。好啦，嗱呢一個汁。係呢個汁要講一講嘅，呢一個汁咧就係叫做豬油 ，OK， 即係咧你成日見到一支支嗰啲叫堅魚汁，咁呢一個咧我係濃縮嘅堅魚汁嚟嘅 ，all right， 咁假如咧如果你用呢個食譜，你見到堅魚汁嗰個份量咧，係咦好似好少咁啊，其實因為係濃縮嘅。假如你買嗰啲係冇濃縮過嘅咧，記住咁就自己就翻啱你嘅份量啦 ，OK。我諗過咧，堅魚汁咧呢一個好冇唔用現成嘅，跟住自己調出嚟啦。因為喂，即係過癮啲啊嘛，係咪先？好簡單嘅啫嘛，加 dashi 啊，加呢個味淋啊，再加一啲清酒啊，然後加啲豉油啊、糖啊咁樣撈埋一齊咪搞掂咯。跟住諗下，如果呢個係救命嘅話，我快快脆脆買一支咁樣嘅豬魚嘅汁咪得咯。所以今次咧，我哋就咁用豬魚呢個汁啦。Alright， 假如你真係想挑戰下自己嘅話咧，不妨自己教一個豬魚嘅汁出嚟。但係咧，好難教到好似佢哋咁好食嘅。Alright， 就係咁啦。咁我哋而家做乜嘢咧 ？set 定個平底鑊，等呢一個意粉 ready 咧，我哋就可以煮噶咯噃。意粉 ready 咯噃 ，stop 咗佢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熄咗煮意粉嗰個水先。OK。熄咗嗰個水，熄咗嗰個火，嘿，好啦，咁咧我已經係熱緊嗰個煎 pan 啦。咁我哋做啲咩先咧？我哋放啲牛油落去嘅。其實咧，我哋呢一個意粉咧係基本上可以喺你煮緊水煮緊意粉嗰陣時咧，我哋就已經可以開始煮呢一個噶啦。因為咧，其實係可以慳少少時間去做呢件事嘅。不過今次咧，我就想逐步嚟。煮好咗個意粉先，跟住咧先至去煮呢一個紫菜嗰個汁啊嚇，好簡單嘅啫。好啦，又起泡啦，落呢個蒜片啊，用緊咧係呢一個中火嚟嘅 ，OK， 好啦，到咁上下嘞噃，咁我哋咧就可以放你啲紫菜落去啦。跟住我哋要滗啲意粉水啊，即係用嚟煮完意粉嗰啲水，然後咧我哋就倒少少落去 ，OK， 啲咁多就得啦。咁做咩咧？我哋就係要煮一煮嗰啲紫菜，較細啲個火煮佢一陣先。好啦，咁啊呢一度咧煮咗大概2分鐘到啦嚇，咁樣啊嗰啲水分咧都走到七七八八㗎啦。OK， 好，咁啊跟住咧我哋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將嗰啲意粉咧攞出嚟咯噃。咦，定到型喎！好，跟住咧可以較翻大火少少啦。然後咧我哋就喺個煎 pan 度咧撈一撈佢。最後咧就係放你啲豬油啦、堅魚汁啦，再撈啦。哇，香啊！呢個搞掂㗎啦，上一碟食嘢啦喂！食嘢啦喂！耶！嗱，我最後咧加咗少少烤過嘅白芝麻。OK，很簡單。
心。好味，正。咁有一餐啊，各位快靚正，咩 pasta 都得㗎，跟翻你包裝嗰個煮嘅時間就 OK 㗎啦。假如你想啲 pasta 再英韌啲嘅話咧，將你要煮嗰個指示減2分鐘，然後咧再落呢個煎 pan 度煮，更加正。嗱，呢個係我自己中意嘅啫。OK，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啊！